各位聽眾你好，歡迎收聽陽光大道。我哋呢個 podcast 係喺美洲時間逢星期一朝早推出。我哋嘅節目有3個環節，分別係健康生活、社會透視同空中花園。而家我哋有健康生活。各位聽眾早晨，而家到我哋呢個健康生活環節啦，好開心呢，我今日中間裏邊呢有 Rosanna 啦 ，Hello，咁跟住阿 Peter 又嚟啦，早晨大家。咁我哋上次停咗一集呢，就冇講到呢個 creation， 我哋繼續翻講呢個 creation。咁我哋上次講咗 C 啦，記唔得 C 係乜嘢 ？C 就係 choice 啦，即係選擇。係啦，咁另外一個字母呢就係 R 啦 ，R 呢就 rest， 休息。係啦，休息啦。咁今日我哋呢又講E 啦 ，E 咧就講 environment， 即係環境係咪？係啦，環境咧其實都會影響我哋身體健康噶。係啊。嗱，最重要咧，我哋有5樣嘅感覺 ，senses 5樣嘢。第一咧就係 sight 啦，即係 sight 咧就係視覺啦。咁跟住咧就 smell 啦 ，smell 嗅覺。嗅覺係啦。咁又係乜嘢 ？sound 即係聽覺。聽覺係啊。咁跟住咧就係 touch 觸覺。觸覺。最後一個咧就係 taste， 就係味覺。呢5種唔同嘅 senses 啊，都會影響我哋身體喎。係一定會啊！即係好似話視覺啦。咁我啱啱放咗假喺夏威夷翻嚟，咁見到夏威夷好靚好靚啦，咁個人就好 relax 咯。咁翻咗嚟咧就話冇咁緊張咯，所以你視覺咧係對你個腦筋係好有影響噶嘛。咁你就去完夏威夷啦，我冇去到。咁我咧，琴日咧就見到間屋咧好亂啦，我視覺咧覺得好唔舒服。咁我覺得咧執咗佢咧，就個心情咧又會好啲，個 mood 咧又會好啲。係啊，其實都有好大影響嘅。如果你當心情唔好嘅時候咧，你咧揸下車或者去海邊啊，去海灘啊，或者去啲 beach 啊，對咗海咧，你就真係心曠神怡啦，個人好 relax， 好似頭先咁樣講。所以乜嘢煩惱啊，乜嘢壓力啊，自然咧就會拋開，係咪？咁嗅覺咧？嗅覺咧即係聞啊，係咯。但係你唔好忘記喎，如果你聞得唔好咧，即係啲臭味咧，哇，臭氣熏天咧，會令到頭痛㗎。因為好似我翻屋企，翻完工翻到屋企，一入到屋企，哇，好靚啲味道，老婆煮啲嘢好正啊！佢啲人咧就精神咗，係咪咧？係啊，所以嗅覺咧係其實都幾特別嘅，係個人而定嘅。有啲人咧就覺得對嗰啲係聞嘅味咧，就未必係嘅，所以都係好 subjective。即係你咪講緊，譬如話，我覺得嗰隻香水好香。係啦，因為真係心意。覺得我咧個噴咗之後咧心曠神怡，但係喺你嚟講話覺得好難聞，你想作嘔。係啊，同埋咧，好似我哋知道我做牙醫啦，咁好多病人入到我哋嗰個牙醫部所咧，聞到牙醫嗰啲嘢就即刻驚咗噶啦。所以咧，我而家就喺 office 裏邊咧就有個 air filter， 就令到聞唔到啲牙醫嗰啲藥味。啲藥水味啊，有啲冇咗藥水味咧，個人會 calm 好多咯，係咪？係啊，所以個嗅覺都好緊要嘅。咁第3個 senses 咧就係聽覺啦，即係好緊要啊 hearing 啦。好嘈嗰時冇集唔到精神做嘢噶嘛，個 sound 係咪？係啊，尤其是咧，我記得咧，而家咧同我哋70年代聽啲歌嚇，同而家90後啲人唱啲歌咧，聽啲歌咧係唔同嘅。佢哋又快又嘈，聽咗之後咧就覺得，哎呀，點解咁嘈嘅？好亂個心係咪？係啊，啲鼓聲太大，好亂個心。係啦，所以聽覺都會有影響嘅喎，對人體嗰個健康嚇。有啲人咧話，我識有啲病人啊，啲老人家咧聽到啲音樂咧好嘈咧，個心咧就血壓高咧就會飆升嘅啦。係啊。咁另外一個 sense 咧就係觸覺啦，即係 touch。觸覺就少啲咁多influence，不過都有嘅，即係你掂到嘢唔 smooth 咧，唔平滑咧，有時覺得，我唔想坐呢個位啦，係咪咧？啲衫唔靚，滑鞋得滯咧，就唔中意着。係，好似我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好怕就係啲針織嘅衫，即係 sweater。我一掂到佢咧，我就未着上身咧，已經覺得周身痕啦，已經。有啲人嘅 contact allergy 噶嘛，敏感性係咪？咁有時呢啲嘢咧，contact allergy 都會有。OK， 最後一個咧就味覺啦。咁喺味覺咧，我哋食嗰個感覺咧都會好大影響。嗱，好似 Peter 你唔中意食辣㗎啦，係啦，哇，一辣就唔掂當啦。聞到都唔好講。係咯，有啲人又怕苦茶啦，係咪？都會影響你身體嘅。係啊。但係你如果食雪糕啊，食咗啲甜嘅嘢，又覺得好似頂咗心情好靚，好開心喎。係啊，所以其實呢5種唔同嘅 senses 咧，都會對每人嘅身體健康都會有所影響嘅。要好有 balance 先得。係啊，一定要 moderation 樣嘢都。係啦。OK， 今日我哋時間又夠啦。我哋呢個creation 呢個節目咧，留翻下一次再繼續啦。OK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
嚟到社會透視嘅時間，我係思熟。咁好多美國人去到所謂落後國家買嘢咧，都有一種唔習慣嘅感覺咧，就係要講價啦。因為咧喺先進富裕社會咧，購物咧都習慣明碼實價，貨物標咗價，你買就買，唔買就唔買啦。你冇人買，啲商家就會調整噶啦。咁而且現代社會商家咧，多數都係大集團啦，負責收銀嗰個都唔係好似啲某幾個行業，例如賣車賣樓嗰種嘅銷售員啊，佢哋都冇改變售價嘅權限嘅。咁而且價格都係電腦儲存噶啦，一掃個 barcode 個收銀機就會計噶啦。咁不過啊，美國係咪就係一個明碼實價嘅社會呢？最近一個資深嘅商人重新執政呢，就好似將做生意嘅所謂傾雕嘅技巧呢，就用於政治啦。所謂吞併加拿大、格陵蘭、巴拿馬，大家都知道係一個開價啫。咁啊，明顯咧就唔係真正嘅目標。咁啊，最近有關關稅當日嘅公佈咧，咁啊而家睇翻嚟咧，好似又係一個開價啦。跟住咧未實施又暫停咗咯。咁而家咧就進行緊談判啦。咁其實開價同最終交易價相差甚遠咧，亦都唔係淨係近年政治先有，而係平時購物都唔係一樣咩？最普遍嗰啲好多商品嘅所謂原價咧，其實亦都係可以遠離實際嘅。咁我聽聞咧，好多年前半夜電視嗰啲 infomercial 賣嗰啲吸水力極強嗰啲咁嘅化學毛巾咧，話咧原價20蚊一條，而家大減價咧買一條送幾條。咁但係後來有網友踢爆咧，喺歐洲其實咧係賣1-2歐羅一條嘅。咁其實啊，美國最明顯最普遍嘅呢啲離譜嘅原價咧，可以話就梗係 department store 百貨公司啦。我試過買一條所謂原價70蚊嘅西褲咧，咁嗰陣時就減價半價35蚊喎。咁然後嗰個禮拜有啲咩 coupon 喎，最後咧20蚊就買到啦。咁我亦都試過喺冇減價嘅日子去行下百貨公司啦。哇，好似佢哋真係預咗嗰個禮拜咧係拍烏蠅咁嘅，最少咧係某幾個 department 係會咁啦嚇，呢邊減嗰邊冇減。咁但係美國嘅法制上咧，又逼佢哋一定要咁樣標個價出嚟嘅喎，仲一定要起碼某啲日子咧係用原價賣呢啲貨品嘅。即係雖然啲商家都唔預有人會用原價買啊嚇，因為如果呢個原價係冇一日生效嘅話咧，嗰啲減價嘅廣告咧就會俾人告話係虛假宣傳，甚至咧就俾人集體訴訟添。咁美國另一個明碼非實價非常之嚴重嘅行業咧就係醫療業啦。如果你睇嗰啲醫療帳單裡面嘅所謂原價咧，好多都係高到不切實際嘅。但係如果有保險嘅話咧，保險公司同個 provider 約定個價錢咧就好低啦，可能得1/10嘅啫。咁所以如果喺美國啊冇醫療保險嘅話，或者有啲咩保險唔包嘅話咧，你就會收到啲天價嘅帳單，咁啊然後你可能就要講價啦。咁所以喺美國買醫療保險咧，最重要好可能唔係啲包乜嘢啊，或者自付率幾多啊，而係個重點係獲得保險公司嗰個嘅保護啊，價格有保障啊。咁我仲聽聞有個政府單位咧，根本係唔係為員工買保險嘅，而係會負擔一切嘅醫療開支，但係咧制度上都要加入一個保險公司，淨係因為咧有價格保障嘅。不過如果保險公司太孤寒或者拖帳或者拒付嘅話咧，又會影響到有幾多 provider 肯收佢，或者會 claim 多幾個 procedure 㗎。咁總之社會上總有呢一啲嘅行業咧，明碼同實價咧係相差好遠，消費者咧都要有啲概念，啲好似啲商人去傾 deal 咁樣，都要了解下咧雙方，如果包埋保險話三方嘅利益所在先得嘅。各位聽眾早晨，天美近早晨，你哋好。各位聽眾早晨，美近牧師早晨。各位聽眾早晨，大家好。上一集我哋提到咧，保羅唯恐提摩太嘅性情咧係太過溫良柔和，使到佢咧會規避一項必須做嘅工作，所以勸告提摩太務要忠誠地譴責罪惡，甚至用銳利嘅言語去責備嗰啲犯咗嚴重錯誤嘅人。係啊，好多咧自稱為基督徒並認為自己咧有資格教導別人嘅人，
由於咧恃住俗世嘅智慧，輕視聖靈嘅感動，厭棄咧聖經純樸嘅真理，就漸漸咧遠離咗上帝嘅誡命。保羅對提摩太咁樣講：時候要到，人必厭煩純正嘅道理，耳朵發癢，就隨從自己嘅情慾，增添好些師傅，並且掩耳唔聽真道，偏向荒謬嘅言語。保羅喺呢度所提到嘅，並唔係嗰啲公開反對宗教嘅人，而是嗰啲自稱為基督徒，卻同時咧依從自己嘅心意而成為自己情慾奴隸嘅人。呢等人佢只願意聽一啲唔譴責佢哋嘅罪惡，亦都唔反對佢哋所追求宴樂生活嘅道理。基督中心嘅僕人所講論率直啦、坦白嘅話，其實有陣時咧會觸犯咗佢哋嘅。而稱讚呢啲人啦，或者咧討好佢哋嘅教師咧，呢班人咧卻係大為歡迎。無怪乎咧，一般自稱為傳道人嘅人裏邊咧，有好多人只係講人嘅意見，而唔講咧上帝嘅聖言。他們既唔忠於所受嘅託付，就將嗰啲仰望佢哋屬靈領導嘅人引入咗歧途。上帝已經喺佢嘅聖律法嘅訓詞入邊，俾我哋一個完全嘅人生嘅標準。上帝已經聲明呢個一點一劃也不能改變嘅律法，必要一直喺人類身上保持佢嘅權威，直到末時。基督嚟到世上係要使律法為大為尊。耶穌講明呢啲律法係以愛上帝同埋愛人嘅大原則為基礎嘅，順從佢嘅律例乃係人所當盡嘅本分。耶穌自己喺生活上亦都留下順從上帝律法嘅榜樣。基督耶穌喺三篇寶訓裏邊說明咗律法嘅要求，如何咧超越外表嘅行為，如何咧涉及內心嘅思想同埋意志。人如果順從律法，就咧必須除去不虔誠嘅心同埋世俗嘅情慾，喺今世咧要自守、公義、敬虔咁樣度日。但係嗰個眾善嘅仇敵已經將世界擄去，引誘世人違背律法。正如保羅所預先睇到嘅，好多人已經離棄咗聖經入邊簡明而觸及人心嘅真理，而去偏向嗰啲傳講佢哋所愛聽嘅荒謬嘅言語嘅師傅。喺傳道人同埋平信徒中，有好多人將上帝嘅誡命踐踏腳下，咁樣世界嘅創造主就受到侮辱，而撒旦呢則歡喜自己嘅計謀成功啦。係啊，上帝嘅律法咧越受輕視，人咧就越厭煩純正嘅真理同埋宗教嘅真正敬虔，越咧自以為傲，喜愛宴樂，違背父母，任意妄為。而且咧到處咧都可能有人心裏邊焦急咁問：我哋咧能夠做啲乜嘢，能夠矯正呢啲驚人嘅邪惡呢？喺保羅俾提摩太嘅訓言入邊可以揾到答案，就係去傳道。喺聖經入邊，我哋能揾到唯一可靠嘅行為準則。聖經係上帝旨意嘅傳真，係上帝智慧嘅表達。聖經使人明白人生嘅大問題。對於一切聽聖經訓詞嘅人呢，聖經係成為佢哋正確嘅嚮導，使到人不致喺錯誤嘅地方耗費精力虛度此生。我哋今日嘅時間又到啦，我哋下集再同大家分享啦，再見。陽光大道嘅 podcast 係由美國加州 Temple City 嘅基督復臨安息日會羅省粵語教會製作，可以分別喺 AWR 嘅各個管道收聽同 subscribe 訂閱，包括蘋果機嘅 podcast app、iTunes， 仲有 Google、Spotify、Amazon 等等。我哋仲會將節目上載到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Sunshine Boulevard 陽光大道粵語 podcast， 大家可以撳 subscribe 訂閱。我哋仲設有 Facebook 專頁，你撳咗 like 即係讚，就可以每個禮拜睇到我哋最新一集節目嘅消息。呢個專頁嘅網址係 facebook.com/Sunshine Cantonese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。